收睇城財研究所，我係 Aaron， 我係 Alex。Alex 啊，呢兩個星期個市咧發上發落咁樣，好似好得人驚。得人驚㗎，尤其是環球股市啦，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啦，咁你亞洲啊、美股其實個波動都好大 ，crypto market 個波動都好大。係啊。咁點解咧？就係最主要係即係圍繞住都係伊朗嗰個嘅衝突啦。咁啊，都係由2月尾啦，2月28號開始，佢哋一路談判緊嘅。咁啊，哈梅內伊啦就俾人哋暗殺咗啦，連埋一啲嘅高官咁樣，咁啊開始咗呢個衝突。咁油價最高都上過119近120嗰啲位置啦，即係我講緊 WTI。咁啊近排都回翻，今日都回翻落嚟80幾嘅位置。咁依家就個局勢就係咁樣嘅。咁啊，特朗普琴日都有講咗，就係話呢個嘅戰爭唔會維持好耐啦。咁啊，好快會結束，但係冇1個禮拜咁耐咁樣。咁啊 G7 亦都講咗，就係佢哋嘅石油儲備咧都要諗諗先，未必就會釋放啦，或者唔需要釋放啦咁樣。咁依家伊朗嗰邊嘅情況咧就係哈梅內伊個仔啦，咁當咗權啦，咁佢係一定係想 looking for vengeance 去做報復嘅。咁但係根據美國講嘅就係佢哋已經大部分90%嘅一啲嘅武器啊目標啊已經被摧毀啦。咁佢哋目標達到咗。咁當然特朗普講嘅嘢啊 tackle 就好難講啦。咁但係戰事呢方面，我覺得暫時嚟講對我哋港股嘅影響已經唔係好大啦。咁反而另外有兩件事我哋要關注下啦。第一件事就係我哋兩會嘅一啲嘅結果啦，或者我哋嘅方向啦。咁歸納最主要有3個係最關我哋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GDP 定咗喺4.5到5% 啦。咁呢個同市場嘅諗法大致上 align 啦。咁第二個咧就會係一個北斗產業嘅1萬億嘅一個目標方向。咁另外咧就 AI 產業10萬億嘅產業目標嘅一個方向。咁我覺得呢兩個咧都係非常之正確而且精準嘅。咁我陣間會再講下點解啦。咁第3點咧就會係我哋嘅習主席啦同埋特朗普啦會喺3月底會有個嘅會面嘅。咁睇下會唔會喺關稅地緣政治方面就 set 佢嘅緩解。咁呢個會面咧暫時已經係由白宮方面係 confirm 咗啦，而王毅方面咧亦都係佢哋有佢哋開會嘅一個議程表。咁所以件事大致上咧係落實咗時間。但係咧今集咧我想承接翻我哋上一集啦，講 AI disruptive 方面。咁我想承接一下，我想講一講對可能未來嘅一個有可能發生嘅一個 picture。咁不如我問你一個問題啦 Aaron。假如啦之後真係我當3年啦、5年啦，或者以依家嘅進度可能更快啦，當可能一半嘅工作都係由 robotics 一啲嘅AI agent co-worker 去完成嘅時候，你覺得呢個世界最稀缺嘅會係一啲咩嘢咧？呢個問題真係我想講，大家日日都係講緊類似嘅嘢咯。即係究竟第時我哋可以點啊？同埋我哋即係究竟仲需唔需要咁多人類啊？定係我哋變晒寵物被圈養啊？啲全部冇錯。係咯。假設我哋嘅 output， 我哋嘅生產力都係由呢一啲嘢去生產嘅時候，最稀缺嘅咧有3樣嘢。第一個就係電力啦。佢哋需要電力去運作嘅，無論你係具身智能又好，或者你係 AI model 又好。第二樣嘢咧就係算力啦。咁你算力產能嘅嘢啦。冇錯 exactly 就係產能嘅嘢。咁第3個就係 data 數據。咁你有足夠嘅數據、足夠嘅電力轉化為算力，咁你先至可以去轉化為呢個生產力啦。咁樣。咁所以咧歸納咗呢一樣嘢咧，我認為喺中美嘅呢個國力嘅博弈裏面咧，我當國力包括係科技啦、武器啦，同埋呢個嘅經濟啦，呢3樣嘢去做一個對抗嘅時候咧，中國喺短期內啦，即係我當我啱啱講嘅3至5年內啦，就會有一個好大嘅優勢。係啊，我覺得真係又唔好講得太遠嘅，即係1至3年都幾肯定㗎啦呢樣嘢。其實我哋陸續就會睇到㗎啦。咁講一講點解啦？咁因為啱啱講嘅3樣嘢嚟講，其實 exactly 就係而家中國最多或者俾人哋話產能過剩嘅一啲嘅嘢，例如係我哋嘅可再生能源啦，即係我哋嘅 data 都係比較豐富啦。我哋14億嘅人口其實都係 keep 住喺一啲嘅手機嚟做支付溝通content create 呢啲其實都用手機去做。咁再加上我哋嘅算力啦，咁樣都係比較平啦。我哋嘅模型嘅用蒸餾嘅方式啦，再加我哋電力比較平咁樣。咁所以歸納咧有4個諗法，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參詳一下嘅。咁第一個咧就會係一啲嘅大模型嘅公司。其實咧點解會諗大模型公司咧？就係因為我哋嘅電力平，我哋嘅模型令到我哋嘅算力又平。所以我哋嘅 token 嗰個成本，即係我哋譬如叫 AI 去做嘢去諗嘢，我哋要支出一啲叫做 token 嘅嘢。咁呢啲就係基本上就 equivalent to 我哋嘅模型算力同電力。
咁啊，見到我哋過去啦，尤其是春節之後啦，咁我哋成個我哋嘅 token 量嘅爆發係好誇張嘅。我哋一個禮拜嗰個調用 token 嗰個 data 咧，係由上年3月份嘅大概一個禮拜1萬億個 token 啊，到依家已經去咗10幾萬億嘅 token，即係1年內嘅增長係10幾倍嘅模式。咁所以見到呢一個其實帶俾我哋中國嘅一啲嘅大模型一個好大嘅機會。咁我會建議大家去留意一啲大模型，佢哋有啲咩咧？佢哋喺海外，即係喺國際上面係一個好高嘅認受性同知名度。咁呢個係緊要嘅。如果唔係你仲係喺度捲國內嘅市場嘅話，其實你個增長唔會咁快。依家係講緊嘅係我哋隱性出口，令到所有其他國外，包括歐洲、美國，佢會選擇用一啲平啲嘅大模型做到一樣嘅效果。平啲嘅意思係講緊平好，即係一個細 portion of 佢依家嗰啲 token 嘅成本。咁我哋嘅算力電力就會變咗隱性咁樣出口緊去其他地方啦。咁除咗佢個大模型要國際認可之外咧，佢仲要有一個強勁嘅生態圈啦，去保護自己嘅成個循環 ecosystem 咁樣。咁我覺得呢啲股票咧喺我哋嘅科指裏面咧係存在嘅，咁大家可以去參詳一下。因為始終你要講翻我啱啱嗰個 point 嘅時候，其實電力算力都係咁緊要嘅時候，我哋中國一路都俾人哋講話產能過剩啊，呢啲其實就會變咗我哋最大嘅優勢，包括我哋要發展嘅阿魯贊拜江嘅萬億工程啦，包括我哋嘅可再生能源啦，我哋嘅風電啊、太陽能啊、核電啊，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嚟緊我哋可以主導科技嗰個領先地位嘅啲優勢嚟嘅。咁第三點咧就會係大宗商品，我哋一路都好支持大宗商品啦。咁今集咧我會再講一講白銀啦。咁我哋之前都係講金為主啦，跟住銅都有講少少啦。咁但係今集我想講白銀，因為如果電力呢個需求係變成之後可能比錢更加珍貴嘅嘢嘅時候咧，咁你嗰個可再生能源就變咗一個好 scarce 嘅一樣嘢啦。咁包括係太陽能嘅 panel 啦。咁譬如話 Elon Musk 啦，佢都諗住佢嗰個 Starlink 咧，其實佢之後個 IDC 嘅 function 會擺喺個 Starlink 上，即係喺天上面啦。咁其實你需要一個極大嘅一個 solar panel， 咁你嗰啲 solar panel 咧就走唔開，就係需要白銀去做呢啲咁嘅建設。咁呢啲咁嘅 demand 都會陸續會再提升啦。咁所以對白銀嚟緊嗰個需求係好有幫助嘅。而且都唔講我哋一路以嚟講嘅去美元化啊，或者係我哋嘅抗通脹啊，或者係我哋嘅央行儲備啊，呢一啲嘢先唔講。我哋淨係 AI 需求我都見到白銀其實好大嘅優勢。咁最後一點咧就係我哋一路講嘅 AI 上游，包括雲計算啦同埋數據中心。咁總括我哋可以作為投資者可以留意呢一啲嘅板塊同埋中間嘅一啲個別嘅 leader 啦，嚟去捕捉我哋中國由我哋依家嘅情況啦，變成我哋喺國力上面係遠遠領先嘅一個情況，中間 capture 呢一部分嘅。其實呢幾日升跌咧，我都另外再撳下呢個板塊係咪即係啲唔同板塊都見到嗰個板塊都係即係堅持到嘅。冇錯，咁我哋講翻實貼地啲，我哋講翻個市先啦。咁見到其實呢近排啦，環球股市尤其是亞洲跌得好犀利啦，韓國、日本、台灣都係喺高位度跌好多落嚟啦。咁但係其實睇翻我哋科指咧，其實我哋跌嘅幅度比較細，而且我哋反彈呢2日其實已經收翻晒我哋成個禮拜嘅跌幅，甚至乎係一個好靚仔咁樣喺個頂部度㗎啦。今個禮拜咁我認為咧，其實好多嘅資金咧，其實都係避險緊啲乜嘢咧？避險緊一路以嚟嘅地緣政治不穩定性啦。關稅不穩定性啦，同埋 AI 帶嚟嘅變化，對一啲高估值公司可能就會比較驚啦。咁所以好多公司好多嘅錢咧，其實係揾緊一啲叫做低估值嘅地方，又有增長有故事嘅。咁科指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目的地啊。咁我哋睇下啦，可能再多1-2個 gap up，我哋個科指會更加強啦。嗰啲見底嘅信號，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咪？咁而當中咧，我哋都可以揾下啲相關嘅邏輯，去再令到我哋科指強。我哋再喺科指裏面揾一啲嘅贏家出嚟，或者領導者出嚟咁樣。咁大概我嘅諗法就係咁樣，希望大家都可以留言啦，睇下大家傾下偈，睇下大家嘅諗法如何啦咁樣。好啊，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